喂，屌你老味呢鑊嘢，車公關二哥顯靈啦！第一樣，佢老母閪，佢哋咪成日去拜關帝嘅，屌你大佬喂大澳關帝廟係我同我老豆成日去拜嘅。即係嗰個關帝廟就好撚靚嘅，啲古惑仔逢係即係我老豆嗰輩嗰啲古惑仔咧，逢係反咩官非咧，都去搞撚掂嘅，即係都去拜嗰個關帝，咁啊保佑嘅。我老豆得嗰單嘢噶嘛，咁我哋去呢度，咁我咪帶，咁我嗰陣時佢啱啱紅地，佢要搞行動，咁我第一個行動就係去大澳關帝廟拜嘅。咁佢又話一定佢自己佢當時咧嗰次咧就諗住自己紅旗手續去拜嘅啫，咁佢都要嚟。黃洋達都要嚟，佢又話有啲嘢要知會聲啊關二哥，佢話要啲嘢知會聲關二哥，咁我估啦肯定啦，佢話知要都唔係佢嗰啲，佢同我就係佢要做一件關公 T 出嚟啊嘛，道義 T 啊嘛，記唔記得呢件 T 啊？係啊，斬滅督灰啊嘛，喂唔撚講買咗呢件 T 就咪撚再着啦，屌你老味仲有喎！點解我話關車公事咧？嗱呢度你聽撚住啊，關車公事呢樣嘢。我嗱咁又講我歷史啦。我第二個公民去車公球嘅第一支簽咧，我單拖去嘅。即係我之前課金攞緊住個風車，好啦，開心嗰張相係嗰一次就我自己單拖去。咁影相嗰個咧就我朋友啦，即係咁佢唔係熱狗嗰個，都係單拖去啦。咁球好似好簽嘅。咁又好啦。第二年咧就變咗咧就係紅旗去啦，因為係第二啲紅旗食啦。咁我又係我成班啦，咁啊你可以抄得翻啲片嘅。2015年，2015年嘅初二，2015年初二就去咗呢個車公拜。咁啊係啦，車公拜。咁嗰次咧就黃洋達自己求簽，就唔係我求啦。咁我話帶隊啊，咁啊安埋嗰啲嘢啊，咁樣。咁好啦，咁跟住求完簽出嚟，咁我就細細聲同我大兄講，喂，我話點啊？喂，唔會求嗰支閪嘢係嘛？咁樣，跟住佢話唔怕，我唔止求咗一支，佢唔止求咗一支簽啊！呢啲就係哇，即係佢求咗幾支就求簽啊！哇，呢啲咁嘅人連求簽都造假噶，佢求幾張，佢求幾支，咁好啦，後尾咧，咁我就屌啲咁嘅嘢。同啲手足講緊翻咧，呢一單嘢咧，我開頭就以為求咗2支嘅。阿發覺佬，你可唔可以熄咗個 Facebook 佢先啊？因為我聽到自己講嘢。喂，喂，而家好而家好多啦，你熄咗佢得噶啦，係啊，因為唔使聽住噶，我哋係會有 archive 係啦，係得，係好啦。咁原來有手足同我講咧，原來咧求2支，當日咧，光頭佬咧就俾咗個可樂膠樽佢，裏面咧就入咗2張簽嘅，2張嗰啲簽嘅，咁樣，咁佢又可以抌嘅，咁就前後有3張，係啦。咁我話屌你，我當其時你屌喂，你求超過1張揀出嚟，我都大撚鑊啦！喂，我真係真心拜車公㗎嘛，大佬。咁屌你咁你喺近呢幾日熱狗所做嘅嘢，全撚部屌你咁一定係車公顯靈啦，冚家鏟！你連求簽都造假，真係你呢個咁嘅光頭佬！呢啲乜撚嘢？呢啲乜撚嘢組織嚟㗎？喂，仲話自己講義氣，仲話自己做人正直。我嗰次仲話要乜撚嘢？車公保佑啊！乜撚嘢建國成功啊！咁樣屌點解會保佑你嘅大佬車公？俾我都嬲啦，係車公係嘛？咁佢真係求，即係佢唔係真正求簽㗎喎，係咪啊？唔撚係㗎，即係佢哋係咩投到贏為止嗰一類嘅啫喎，求到好為止。係啊，咁樣啦。